你喺度搞咩啊？師傅，求救啊！求救啊！啊！你攞住只雞喺度跳舞啊？我想斬開佢，就斬開佢，咁咪斬開佢咯。唔識斬啊！嗱咁啦，我哋今日咧就做一個紅酒燴雞。咁只雞咧就等我處理啦。好啊。咁你幫我刨菜好唔好啊？ OK。刨咗啲西芹同埋啲甘筍。其實係咪咁樣批嘅咧？係，放低啲。哦，放低啲。係啦，放低啲你就易批啲，同埋唔使咁大力。師傅啊，留翻隻髀俾我。係呢隻。燴雞喎，梗係斬碎啦，點留啊？你估而家食白切雞啊？留翻個髀定俾我，髀定啦。留翻前面嗰橛啦，好唔好啊？批晒啦，師傅，下一步我哋做啲咩咧？雞我係斬好咗啦，我哋就要醃雞咯喎。嗱，雞咧我會落鹽啦，黑胡椒碎。係咪都係隨兩咁樣啊？你見我個手咧，其實一執咧，大概通常都係2克咁上下。咁我哋今次咧就用一啲好特別嘅香草。咁呢只咧就叫柏士圖香草，係一種意大利嘅咧混合香草嚟嘅。佢入邊咧有似平時燒春雞嗰陣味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入邊咧有幾種唔同嘅香草喺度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落咗落去。即係自己整唔到嘅，一定要用呢一隻。自己整到嘅，不過你就好麻煩咯，因為你要用好多唔同嘅香草去醃咗佢咯。揦一揦佢先。係啦，同佢按摩下。而家你都聞到個香味㗎。係啊。咁好啦，嘉琪，同我倒啲麵粉落嚟，我哋落啲麵粉落去咧，就等佢咧一陣煮嘅時候咧，容易咧就可以黏啲，同埋個汁咧，我哋就唔使再去特別處理過。哦，原來咁樣嘅作用。係啊，俾多啲添。好少見醃嘅時候要俾麵粉㗎嘛，通常都係埋芡啊嗰啲乜嘢食啊先要。西餐就唔埋芡。哦。記唔記得啊？西餐埋芡嗰個師傅咧，你同我踢佢咯。哦，落牛油嘅，如果要佢熱啲。好啦，你唔好咁孤寒啦。哦，要多啲。係。好。嗱，咁而家落咗麵粉咧，咁啲香草咧，其實咧包咗喺啲麵粉裏邊，咁同埋咧，我哋咧除咗個味之外咧，一陣做汁咧就會埋身一啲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醃佢10零分鐘。咁師傅，如果唔用麵粉，用生粉啊、粟粉嗰啲得唔得㗎？佢埋嘅時候咧就冇咁好咯，因為麵粉我哋要煎啊，一陣咧我哋要煮佢嘅。要爆。咁如果生粉同埋麵粉咧，你一有水咧，佢就好結㗎啦，就變咗個香味咧就唔同㗎。所以用麵粉就最好啦。嚇！你正話嗰啲刨咗啲菜點啊？好靚。好靚。好似我咁靚。真係？係啊，你睇下。咁我哋開始切埋啲菜咯喎，好嘛？好。特登俾你切咧，又係冇規矩嘅，啊，中意大塊啲就得㗎啦。啱啊，阿師傅。本身咧我都知阿嘉琪個人咧冇乜規矩嘅，係啊。呢個我而家慢慢感受到，睇唔睇到？嗱，咁一粒粒，咁我哋嘅滾花刀，咁等你嚟咯喎。好，試下先。我 feel 到啦，我 feel 到啦。好，跟住呢個咧就咁樣啦，切斷啦，係嘛？係，都話你隨意啦嚇，求其得㗎啦。刀頭切嘢，好，切埋啲洋葱。我要咁樣一塊塊咁大塊。係，因為咧嗱，記住咧，西餐咧好得意嘅地方咧就係嗰啲係一塊塊，咁其他嘢咧就一塊塊。如果嗰啲係一粒粒，其他嘢就一粒粒。咁呢個咧就係西餐一般嘅原則嚟嘅。搞掂，我哋可以煮咯喎！我哋爆一爆香啲雞咧，咁我哋一陣煮嘅時候咧就容易一啲啦。啊，麻煩友攞隻手嚟，好，好，嗱，麻煩友咁樣試，後邊人一撞你咧，熱嘅喎，師傅。梗係啦，一撞你嘅時候你會縮啊嘛。哇，如果咁樣咧，你就唔識縮啊嘛。嗱，嗱，睇到啦，出煙啦，咁啊唔好太大煙，咁我哋咧就煎咗啲雞佢。唔使點喐佢嘅，咁因為點解咧？而家我哋就想攞色啊，咁我哋鋪平佢，咁盡量咧有雞皮嗰度咧，你唔使話煎香一邊嘅，咁我哋總之咧叫佢夠色。哦，雞皮向下面。雞皮向下，咁你會睇到咧一陣間咧佢會好多油。哦，
哦，因為啲雞皮會有啲油出係啊，會咗嚟。有油出嚟。咁呢個因為長時間會啦，咁我哋會由得佢啲雞皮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你話健康啲嘅，咁你就可以掹咗啲雞皮佢咯。哦，咁又唔好，好鞋啊！如果冇雞皮。後生女即係後生女係唔同嘅嚇。我哋啲上咗年紀咧就唔食雞皮㗎啦，已經。我反而係以前唔食咯，即係懶健康嗰排唔食咯。啊但係而家就覺得有少少好食啲，啊因為有好多雞嘅做法咧，佢個精華都係喺個皮度啊嘛，咁所以好似覺得唔食皮就冇乜嘢食咁樣咯。佢因為一定要會啊，咁你燶咗少少都唔怕嘅嚇。誒師傅可以燶啊？咁我嚟啊！我嚟啊 ！OK 啊！我煮燶嘢唔錯㗎。使唔使騰下位啊？即係將出面嗰啲擺入面咁樣㗎？你中意啊？交晒俾你而家。有冇話啲髀係特別難熟咁樣㗎？會㗎，因為厚肉啊嘛。哦。咁如果譬如你話喺屋企，因為我哋會雞咧，一定有段時間嘅，所以就唔使話特登解開啲骨佢咯。有冇窿啊？我唔知喎。嚇！誒 OK。哇，好靚喎！哇！呢嚿嗱，啲雞咧就爆到咧有色咯喎，咁我哋咧就開始做第二個步驟，開始要炆噶咯係點樣整？啊係落咗油之後就炒啦。喎，落咗啲油，咁啊記唔記得爆邊樣嘢先啊？應該係硬啲嗰啲先。正常就應該係洋葱爆硬啲嗰啲先嘅，咁但係而家咧我哋要有個香味咧，咁我哋爆咗洋葱先。好啦，嗱，炒到嗰啲洋葱咧差唔多透明，咁呢個咧可以有色都唔怕啦，因為一陣咧我哋咧喺個雞裏邊咧有啲色咧就靠呢個洋葱甩翻色出嚟。吓？咁難明嘅。哎呀點啊，真係，但係有機會教你整洋葱湯你就知道啦。嗱，呢啲咁嘅燶咗啦，你一陣會見唔到㗎。咁咧我哋有時咧就要靠啲洋葱咧去攞色㗎。咁西餐煮西餐咧攞色嘅嘢咧，大部分都係靠個洋葱㗎。即係佢落咗去煮嘅時候咧，佢就好容易咧啲色咧，變翻淺色。係啦，哦。就甩咗啲色啦落個湯度啊，或者落個汁度。明白。好啦，嗱呢樣嘢咧就炒到七七八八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落茄膏。點解係落茄膏咧？茄汁得唔得㗎？茄汁就唔得㗎，因為咧其實咧西餐呢個茄膏咧好重要㗎。你所有乜嘢咧煮有顏色嘅咧，佢都係靠佢嘅。哦。咁如果你話喂茄汁得唔得啊？嗰啲或者攞嚟落啲番茄落去得唔得咧？新鮮番茄嘅色咧唔夠香㗎。咁佢咧其實咧呢個茄膏咧係冇味嘅，只不過咧就有個色少少酸嘅啫。咁深色都冇味。係啊。阿師傅，我出面見到有啲意粉醬喎，又得唔得咧？意粉醬梗係唔得啦，意粉醬就撈意大利粉㗎嘛。咁呢啲咧？咁咪又係茄醬、意大利粉。呢啲冇味啊嘛，意大利粉有味啊嘛。咁我哋呢啲咧就攞嚟燴嘢，攞個色嘅。咁你會見到咧一陣咧做出嚟個雞咧就深紅色㗎。最後倒埋啲西芹落去。點解唔係落埋西芹先落茄膏咧？嗰兩樣嘢係難深色啲嘅，咁我哋要靠嗰樣嘢出翻個色出嚟。咁我哋而家就落咗西芹落去。咁我哋咧就倒翻啲雞落去咯。而家個色好靚。哇！聞唔聞到個香味啊？聞到喎。咁呢啲咧一般咧就係家庭餸嚟嘅，即係你食圍台咧就可以圍住佢成盤拎出嚟咧，可以食得。咁你話喂，譬如我喺焗爐焗佢得唔得？一樣可以。哦，一樣可以擺落焗爐焗。係，但係要呢個過程咧要煮好晒先得。咁啊焗咧就只係焗香佢嘅啫。好啦，嗱而家咧，我哋咧基本上就見到佢啲茄膏啦，就黐晒落嗰個雞度。咁而家我哋就落雞湯。雞湯。咁我哋雞湯咧落咗落去咧，就慢慢炆下佢。即係煮到佢結就得㗎啦。隻雞熟啦。差唔多咯喎，我哋要。等陣，師傅，喂，你好似仲有嘢唔記得落喎。
喂，啲蒜頭咧？我驚你有口氣啊，知唔知啊？所以我哋唔落嘅。俾你班蛋散估到，我就唔係食神啦。其實點解咧？正話我睇到咧，我哋嗰樽混合香草咧，有蒜頭喺裏邊嘅。如果我再落咧，我就驚佢重得滯。係啊，因為 pesto 咧一般嚟講都有蒜頭嘅，咁我哋就唔再加落去啦。咁即係呢個預多咗咯喎。係啦，留翻下一波咁失策嘅你。嚇！我要保護阿嘉琪啊嘛，唔好等佢有口氣啊，知唔知啊？又係你啊！唔該晒師傅。其實係驚你有口氣。好啦，咁我哋差唔多啦，加埋啲紅酒落去，好煮佢大概2-3分鐘，搞掂。我成日都以為咧紅酒咧係一早落㗎，原來係最尾先落㗎。係啊，因為咧始終有酒精咧，佢好容易揮發㗎。如果揮發咗咧，就變咗食唔到紅酒味。喂，係咪有剩啊？係咪有剩啊？哇！兩啖呢個人孤寒啦，一陣又喺度舞東龍劍啊！俾佢啦，唉，算啦。嚇！咁多咋？係啊，飲住先啦，啱㗎啦，慢慢嗒下。嗱，我又試下先。加咗紅酒咧，個味道咧就唔同晒啦。咁我哋記得係最後先加嘅。咁你而家咪飲食到紅酒嘅酒香啊？哦，所以唔咁早落就係因為驚佢啲酒精揮發咗，就會變咗淨係得酸味。係啦，咁而家咪有酒香咯。我哋係咁熱，俾翻少少鹽，調一調個味，落少少糖落去啦。咁我哋就大功告成啦。哇！仲使唔使落牛油咧？要唔要牛油香咧？要，我哋咧推埋少少牛油落去。好。落牛油咧，除咗令到佢結身之外咧，你會見到嘅咧，成個汁都擰晒嘅，就會滑好多啦。Family 嘅 style，咁我哋倒落去，啱啱好，冇多冇少。西餐咧又要整翻啲色水噶嘛，咁我哋咧滲翻啲香草上去。呢個係咩香草嚟㗎？呢個咧係一啲 oregano 嚟㗎。咁佢咧啲雞咧就可以提升到啲味道嘅，譬如我哋有時有啲檸檬咧都可以擠上去嘅。師傅啊，好，喂，我又想整啲色水啊，我啱有啲薯片咧，不如幫你換一換咧，都好似 OK 喎。其實食落去咧有啲口感。其實平時咧我哋屋企煮嘢咧，如果有啲咁樣整咧，係咪可以有啲創意咁樣落去咧？麵包都仲可以，薯片咧就淋晒㗎啦，趁住佢擠落去我哋就咁食。啲薯片幾好，不過啲雞仲好。好啦。